好啦，之前就翻咗幾條啦，唔係多嘅，就係佢係天然色嘅書區來。咁而家就剩翻呢條10mm，剩翻都唔係剩翻，佢仲有條細啲嘅，應該係話。咁呢條就10mm，咁啊影咗相，咁啊上面拍埋片啦。咁如果你要細珠咧，仲有嘅，就係你要想再大啲咧，就唔會啦。好啦，咁點解要拍片？就係因為要打燈。嗱，你睇下有燈冇燈嘅分別。我實測過呢，就係粒粒都有色嘅。睇下呢個角度係啦，呢個角度佢係粒粒都有色嘅。咁我哋就再睇，係咪呢度啦？呢度啦，因為好難話擰晒嗰個有色嗰個位俾你睇啊嘛。咁佢嗰個有色位呢，就亦都會有點不同。咁我就用眼冇咁強烈，頭先嗰眼我覺得太強烈個光。咁呢個冇咁強烈啦。咁你都見到佢其實粒粒都有色，係咪啊？咁記得啦，有我打燈俾你睇，佢有色，唔係呢個唔係呃色嚟嘅。反而佢而家你咁樣睇啦，好似冇乜嘢。咁有燈你就見到顏色嘅話呢，即係話你戴多一段時間之後，佢啲顏色就會出嚟咯。咁如果你有戴過真品書區來呢，其實你好快就即係都唔使講，你會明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未接觸過書區來，但係我想試下嘅啫。咁我諗你入門篇都唔好買啲太鮮豔嘅咯。你寧願佢係啦，你要咁樣你先睇到顏色呢，咁你就穩陣啲咯。因為如果你一開始就見到好靚嘅話呢，咁你就真係要出 shot 咯，即係出香港證書咯。如果唔係就即係為求開心啦嚇。好啦，你就見到佢嗰個顏色啦。咁呢個係10mm有33克。價錢啊 OK 啦，即係比起出邊應該點都抵啲嘅。不過你自己可以有興趣就問下啦。我哋亦都有提供呢個鐵書區來嘅。咁鐵書區來，我頭先就磅過咧，呢條係33啊嘛，一條鐵書但係10.5mm就去到49克，咁所以鐵書就會重好多。咁自己衡量自己要咩啦。好，拜拜。